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我哋今日粵好玩遊戲組 Cantonese Fun Playgroup 嘅練習卡時間啦！我哋今日一齊練習用廣東話講嘅練習卡啲字呢，就係關於我的身體，就係講下我哋嘅身體啊，唔同嘅部位係叫乜嘢嘅？你準備好呢一套練習卡未啊？不如都一齊攞出嚟，我哋每一張練習卡一齊溫習一下。準備好啦喎，我哋嚟第一張先。眼，你哋試下跟我講啊！眼，講得好好喎。下一張啦，耳，到你哋啦。係啦，就喺呢度啦，耳。下一張，口，你哋都試下一齊講啊！口，做得好好啊！我哋睇下下一張先，鼻，到你試下啦，鼻，繼續咯，頭，你哋都試下講啊！頭 ，yes。下一個，手，聽下你講先，手之後又到咩咧？就係到腳，你哋又試下腳。下一個就係膊頭，喺呢度，膊頭，聽下你講先，膊頭。下一個咧，頸，喺呢度，頸，你又試下頸，做得好好啊！又睇下下一張卡，腰，喺呢個部位，腰，你都試下。係啊，腰，繼續咯。呢度呢張卡咧有兩個部位喎，我哋分別講一下上面嗰個同下面嗰個係乜嘢？嚟咗上面嗰個先啦。上面嗰度咧就係寫手指，
手指，你又試下。係啊，手指。咁我哋而家講下面嗰個咯喎，你哋估唔估到係咩呢？就係腳趾，腳趾，腳趾。到你講啦。係啊，腳趾。好嘢，冇錯啦。今日我哋一齊就講晒我的身體呢一套練習卡裏面唔同嘅身體部位啦。如果你哋唔記得咗一啲身體部位係點樣用廣東話講嘅話，就可以睇返我哋今日呢個影片，就可以提一提你哋點樣講啦。記住咯喎，用呢套練習卡勤勤練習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，下次再同你哋一齊溫習，下次見。